我個女咧就出世嗰時候開始都唔望啊，即係就算食奶嗰時佢都係唔望我哋嘅，佢淨係望住啲燈嘅啫。咁我哋就嗰時即係都冇懷疑，後尾咧到2歲幾，仍然咧就淨係識得講啲小1、2個單字啊咁。我係俾醫生再去評估嗰時候咧，佢係啲有自閉症傾向咯。咁我哋都好擔心咯。本身係護士嘅陳國超，知道囡囡天恩患有自閉症，當時嘅感覺彷徨無助。失望就有少少噶啦，但係要有個信念咧，我哋做父母嘅即係點樣都要幫個仔女咯。為人父母當然希望孩子感受到自己對佢嘅愛，但係面對一個患有自閉症嘅小孩，要同佢有簡單嘅溝通已經困難重重。譬如我哋唔舒服啦，咁我哋瞓喺張床度咧，佢又仍然喺自己喺出邊玩啊，佢唔理你啊。咁但係有時咧就周圍走啊，咁譬如應該喺課室度好安靜咁坐喺度咧，佢又會周圍去啊。咁佢有啲同學仔直情喺個地下度咧揾個背脊咧就係咁爬下咁樣咯。咁佢就好屌少，佢只係即係唔睬人咯。陳國超同太太知道要幫助女兒，最重要嘅係有耐性同愛心，同埋要有專業嘅輔導。揾到啲輔導機構啦，咁佢就好似翻學咁嘅形式嘅，咁就幫佢哋做啲言語治療啦、職業治療啦，咁就啲大小肌肉訓練啦咁樣。咁就開始就見到佢可以講多啲嘢啊！咁啲即係以前啲手腳好似比較軟熟少少，即係冇乜力啊咁，但係開始有啲有啲力啊喺度啦，同埋咧就佢開始咧就嗰個前感統嗰個咧開始有啲進步咧，就佢唔會咁即係咁容易嗰個人周圍走啊咁，佢會定啲咯。就係訓練佢哋咧，我哋即係個耐性都會加深咗，同埋咧就明白到啲小朋友佢哋有佢哋唔同嘅諗法，咁我哋即係試圖咧揾到佢哋個點樣去做，點樣可以更加容忍到啦，包容到佢哋啲。依家天恩嘅情況已經有顯著嘅進步，有時佢會吹牧童笛氹父母開心添。唔好放棄咯，俾啲耐性咯。因為其實嚟講，呢啲佢哋係病，佢哋唔係想嘅，實在需要我哋去幫佢咯。就唔好話佢係咁樣，你就放棄佢咯。因為其實佢係經過訓練咧，其實都可以有進步，同埋咧就唔好咁容易話情緒低落啊。因為你要積極啲望佢，希望個女不斷咁進步啊嘛。其實只要一家人能夠守望相助，積極面對，任何困難都一定可以跨過。咁希望佢可以自立啦，即係無論佢第時發展點樣樣，可以做到自己中意做嘅嘢咯。